簡單咁樣講一句説話。啱啱我聽到主持人謝先生、范先生就同樣講一句説話，咁呢個呢，我係好唔接受嘅。我唔係話想反乜嘢嘢，我只係覺得我哋唔滿意呢個呢個政府，我哋就要反佢。當時謝先生、范先生講得好清楚、好激烈嘅。咁我舉翻一個例講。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屋企唔好，係咪要打爛晒嗰啲電視機，要拆晒間屋咁樣先至係一個好嘅行為呢？我唔覺得咯。雖然大家話而家嘅政府，唔該大家尊重啲好唔好啊？請等佢講埋先，我都會有啲回應下佢嘅，我唔知佢我反乜嘢。你先講嘅。嗱，雖然我承認而家嘅政府係有少少問題出現，咁但係咧呢個政府咧就唔係呢個政府，我覺得唔係CY 嘅責任，因為佢上咗場咧，佢已經做咗好多嘢啦。喺呢半年至1年，佢已經有好多德政出咗嚟。咁我哋係咪要支持佢，去扶持佢？如果佢有問題嘅，我哋係咪應該要糾正佢？係咪應該要糾正佢？譬如屋企個家私個梳化擺得唔正，我哋係咪移翻正個位，去對好個電視坐呢？定還是係你要一腳踢爛個梳化，唔俾個梳化喺度俾自己坐呢？我淨係想講咁多啫。好，俾佢講。